嗨，大家好，Kelly 又翻嚟啦，實在潛咗水太耐啦，咁啊輕輕上一上水。話說咧就競聯嘅賽季又開始啦，咁我又參加咗喎。咁因為係啦，平時忙啦，然之後可能 excuse 啦，跟住然之後就好懶惰，哇好耐好耐都冇試過認真坐定定喺度幾粒鐘，然之後跑晒咁多場，有膽有腳咁樣，真係唔容易，所以就〜但係平時嘅功夫又要做喎，咁結果就冇乜點瞓覺啦。好啦，咁呢期咧就準備講講巴度啦。頭先睇騎師王雖然回啲飛喎，但係佢都係頭嗰三四個，咁所以有啲原因嘅我諗。咁係啦，第三四場咁啱巴度嘅馬咧，我都好中意，亦都會揸膽，亦都我諗睇下買唔買孖寶先。係啦，先講呢個第三場多利神區先。嗱，老實講呢一組咧。真心叻嘅馬唔係好多，咁但係咧，因為形勢底下，又或者有啲馬啲分都幾浪喎，咁諗下咧，就不如睇睇隻多利神區啦，其實又幾 fit 啦，同埋咧又有啲好似想反彈咁嘅樣，而今場嘅形勢又唔差，作為一隻本身被動嘅馬，咁如果佢抽一個二檔，佢就唔會太後啦，咁啊再加上其實呢一場都有足夠嘅步速。咁咪好啱佢咯，再加上咧又有啲佢我認為係主要對手啊，因為哇嗰啲檔位真係吐血啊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哇呢個多利神區呢鋪就發達啦咁啊，咁當然啦嗰啲吐血嘅對手其實就有呢個泛泛有餘啦，係我認為難打一揼咧，因為加咗分加咗磅嘅同時就係個形勢實在太惡劣啦，你掉咗個11檔俾佢，其實建測群英個12檔咧都係好難嘅，到底點埋咧？兩隻係即係3、4係。有能力，但係冇形勢，冇乜穩，咁所以係啦。咁嘅時候就仲有隻睇下先，仲有隻風雲。其實本身我都有諗過呢隻，可能即係啲分咁上下咯喎，未必落班搏。咁但係哇，今次個形勢又係見到我嘔血。咁有朋友問過我智旺財嘅，其實咧馬係唔錯嘅，咁但係對於呢一組嚟計咧，佢又可能弱啲，而且呢個41分到底佢係咪要落翻5班先至有表現咧？咁即係4班你長期輕磅近又冇乜意義，因為我覺得贏馬緊要過攞下嗰啲 pace 嘅，咁所以係啦，呢一隻縱然係唔錯，但係我傾向相信佢會想落班多啲。喺咁嘅情況底下咧，就多利神區啦。and then 呢個第4場咧，我諗住揀幾隻同大家 up 下嘅。第4場最主要係短途兼應該係超快步速，隨時有一半馬喺度搶放嘅時候，咁到底我哋係咪？先，有 message 到，好，我快講啦。跟住係啦，呢個時候又揀巴度隻搖搖日上啦。其實好似由上季開始我都已經幾中意呢隻馬噶啦。咁枕住佢都有啲表現，而呢個分又好似未盡嘅情況底下咧。嗱，你話其實呢一場 pace 我覺得佢幾穩陣嘅，但係咧你再睇埋咁多快放馬，跟住佢仲有一隻被動嘅馬，而且個4檔唔會太後啦，即係其實好似啊同多利神區，只不過一個中距離一個係短途咁樣，跟住係啦，因為快馬多超好跑嘅時候咧，我就揀咗搖搖日上做膽啦。咁 and then 睇下先，即係飛龍在天其實都唔錯嘅，有持續進步，但係個檔位令到我覺得佢好棘啊！到底哇個個都搶嘅時候，佢到底會排咗去幾多碟咧？仲有隻10號立德金個檔位就冇咁衰，但係個問題係睇下先嗱，因為佢本身真係唔算太叻，咁亦都冇好多近績支持，只不過咧係因為佢嗰個特登跑1000然之後放斷咗，咁呢一個近績我覺得可以抹咗佢，呢個點講咧？總之呢一個係。近呢2場我認為係似 training 嘅，所以我會揀埋立德金做次選3選咁樣。睇下先，仲有2、3隻想 up 嘅，係可能啲3至5名咧就係落咗班嘅添開心啦，因為始終有佢嘅功力喺度啦，同埋隻3號精益大師咁啊減緊啲磅，希望唔多準成嘅佢都有機會喺度咯。咁最主要係呢幾隻咯，跟住就跟住我唔講太多啦，因為其實都要開跑啦。我10場都做晒功課嘅，咁大家如果 YouTube 嘅朋友可以移過去 Facebook 度睇睇我嗰10場大概揀咗啲咩咁咯。
咁係咯，今日暫時到呢度先，我趕住走啊。會用 Apps 去睇碼同埋買碼，希望大家都玩得開心啦。另外都報一報告下先。我生日我會正式再翻馬場㗎啦。咁然之後係啦，睇下嗰日扮靚啲有冇緣見到大家，同大家影個相先，hi selfie 下咁樣咯。好，就咁啦，大家 enjoy 啦，bye。